漢堡包作為好多人心目中嘅 comfort food， 冇人抗拒得到呢種啖啖肉嘅美味。多得無處不在嘅快餐店、果乾農、街坊漢堡店，幾時想食，隨時都食得到。呢種以圓形麵包夾住免治牛肉嘅食法，已經變化出好多種創新口味。嚟緊呢兩間，你有食過未呢？睇片之前，不如聽下客人對 burger 有啲咩要求啦。新鮮係啦，即係唔好食到嗰啲雪藏肉嗰啲味，同埋肉同菜要即係平均咁樣分佈咯，係啦，咁就會好啲，即係 balance 翻會好啲，係啦。我會覺得啲食材新唔新鮮好緊要，肉咯，要夠 juicy 咯。個包係唔係好外脆內軟啦？係啊，我個人中意啲 juicy 啲啦，同埋熱辣辣嘅漢堡咁樣咯。一 like 等於一十卜，中意我哋嘅影片就記得 like、subscribe、share 同埋撳我哋鐘仔啦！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哋奮鬥 OT 唔瞓覺嘅力量啦！Hello， 大家好啊！我係阿 Nick 啦，咁係 Cafe Well 嘅老闆，開咗間 burger 鋪喺太安樓入邊。傳統嚟講，太安樓都係一個掃街啊、揾嘢食嘅地方。咁開呢間鋪嘅原因就係俾人個感覺唔好淨係嚟太安樓掃街咯。即係原來太安樓入邊都有啲好舒適啊，食啲可能好少少嘅 burger 啊、炸魚薯條啊咁樣咯。每一個人嚟，佢都會衝住一個嘢嚟，即係可能漢堡包，我一定係食牛噶啦。咁我哋就一定係推介你線股牛啦，因為新鮮牛同雪藏牛都係有分別嘅，你始終未雪過啊嘛。線股牛其實因為佢好細隻嗰陣咧就已經醃咗嘛，咁佢可能個油脂分佈啊，同埋嗰個肉質啊，都係會嫩滑啲同埋油香啲嘅。我覺得用線股牛嚟做漢堡包係真係都幾好嘅。我想問你喺呢度攞貨攞咗幾耐啊？攞咗我諗3年到啦，因為識咗佢哋，我先開始做線股牛個漢堡，就會拎牛冧肉啦，同埋呢個叫梅頭腩，再加少少肥肉咯，因為你要有翻啲油分咧，個漢堡煎出嚟先香咯。點解會拎牛冧肉咧？因為佢肉味濃啲啦。咁嗰個梅頭腩咧就會有少少咬口嘅，咁個油份就要俾翻佢，愛嚟煎香佢咯，咁就會甜啲咯。同埋咧，我專登咧配咗一塊窿板俾佢啦，就係大窿啲嘅，即係比平時佢哋用嗰啲，咁就整出嚟我哋嘅漢堡咧就會有咬口，同埋咧唔會好似一劈嘢咁樣咯。好，唔該阿聰，喂，拜拜 Wilson。拜拜。咁線股牛我哋攞咗啲肉翻嚟啦，咁就會校咗個配料啦、醃料啦，咁跟住就撈埋佢嘅，就達到佢有一個即係黏黏地手，咁就 OK 嘅啦。好多人會打到佢即係猜得太耐咧，就會一劈劈啊。但係我哋就啱啱好黏埋就 OK， 等你一咬落去就有肉嘅質地咯。咁我哋就通常會即係唔會話好薄嘅，咁我哋而家嗰個線股牛就160 gram 嘅，咁就會有翻個厚度咯。等你一撳落去就會見到有啲肉汁擠出嚟，係咯。我覺得漢堡包係應該有肉汁。會加咗啲新鮮嘅菜啦，跟住會有塊芝士片啦，越簡單越好，因為我想大家試到嗰個肉嗰個甜味。一日最高峰係賣到50幾個嘅。佢都會覺得同坊間其他肉嗰啲係真係有分別嘅，因為我哋又唔係話專登要撳到好扁啊，食嗰個焦香味，我哋係起碼你食到肉嘅甜味啦，有油脂啦，同埋係咬到係真係一粒粒肉咯。因為我自細喺南區大啦，咁屋企人又係水上人啦。咁會想用一啲新鮮嘅海鮮嚟做漢堡包，見到好似好多後生仔都唔係好食魚啊，咁就你用一個好簡單嘅方法吸引佢，就係啖啖肉啦、香口啦、炸嘢啦，所以就出咗呢個龍躉 burger 咯。龍躉魚就新鮮喺街市買翻嚟啦，咁你去完啲骨就淨係要條柳咯。咁通常你預可能
係你買一條魚翻嚟係得50% 係可以做到漢堡包咯，切到一個厚身少少嘅 portion 啦，跟住就攞去炸咯。咁麵包糠咧，我哋就用2隻咯，有隻係粗粒嘅，有隻係幼嘅，好啲咯。因為咧有時你如果淨係用粗粒嗰啲咧，你就會黐唔晒，就會見到仲有少少窿喺度。粗粒炸出嚟咧就鬆脆啲。我羊腩煲就係都過癮嘅，我自己就用紐西蘭嘅羊肉嚟做一個 patty 啦，麵碎佢啦，都係好似騸牯牛咁啦，就係大粒啲嘅，跟住會用咗廖媽記嘅腐乳嚟整個蛋黃醬啦，就係令你可以哇原來羊同腐乳真係好夾嘅喎，跟住中間會夾咗層枝竹喺度嘅，中間咧我哋就揾咗層墨魚滑喺度嘅。咁等佢炸枝竹嗰陣咧，就唔會翹起啊！咁食落去就真係幾有羊腩煲嘅感覺嘅，好想整一個羊嘅 burger 出嚟咯。同埋你會想，你就咁羊 burger 會覺得好冇乜特別咯。咁你就會想加啲港式嘅元素落去，咁就衍生咗呢個枝竹羊漢堡咯。我想問下你係咪成日過嚟食㗎？都有期成日係嘅，咁但係因為工作關係，未必抽到時間過嚟，咁就少咗。但係近排想食翻咁樣。我係第一次嚟㗎咋，係，但係有朋友極力推介呢度，所以我就嚟啦，一定要嚟食咯，諗住。咁平時過嚟你通常係食啲乜嘢啊？佢咧冬天咧會有個特別啲嘅餐牌叫做枝竹羊漢堡啊，另外佢有個騸牯牛咧嘅手打牛漢堡都幾正嘅咁樣咯。今日食咗龍躉漢堡包同埋呢個魚湯烏冬咁咯。咁羊嗰個就一定係獨家啦，因為都見唔到香港有其他地方，因為佢仲要係香港味道，佢枝竹羊腩煲咁嘅味嘅，佢會加少少腐乳醬啊咁樣嗰啲，好香港特色啦。咁騸牯牛咧就肥啊，即係嗰個脂肪味會重啲啊，咁就我自己都係幾中意，咁都覺得呢兩個好特別，咁樣就會嚟食咁樣。新鮮啦，同埋好真啊，啲嘢都幾爽。分別咧，我覺得呢度佢哋好一體啊，即係出邊嗰啲可能好散收收，個包還個包，餡還餡，但係呢度可以即係咬到啊！即成個嘢好一體咧。用翻我最中意嘅連登會員嘅句子就係好舒服啊！即係係啦，好食得好開心嘅咁樣咯。其實好多客都係抱住呢個試服嘅心情嚟嘅，但係so far個個都係正評咯，即係嚟咁多次，即係傾下偈嗰啲客啊，都會正評啦，係。最令我深刻啊，有啲係可能去完英國再翻嚟嗰啲，哇！我真係好掛住你個漢堡包，係會有嘅呢啲，即係你聽完會覺得哇，大佬啊，係啊！我哋嘅漢堡包最重要係真係新鮮咯，同埋即叫即整咯。即係雖然係要等耐少少，但係我覺得係值得，都可以叫係港式漢堡，因為我自己都中意加啲港式元素落去。雖然可能港式漢堡可能俾人嘅感覺係可能係啲一定係要好平啊，或者好親民嘅價錢就可以食到，但係我覺得又可以玩多少少特別啲嘅元素，會再貼近啲港式漢堡嘅感覺咯。港式就係要俾人要新鮮啦，同埋要有堅力啦。我覺得吸引係一來係要手打啦，二來你起碼即係起碼有啲特別。如果唔係，人哋去求其一間連鎖快餐都食到啦，漢堡包。咁麵包我哋都係用啲牛油重啲嘅麵包啦，就係類似法國嗰啲 brioche 嗰啲牛油軟包咯。咁係香港一間廠做嘅，咁每日新鮮就送過嚟。因為佢個麵包嘅組織同埋質地係會回彈力高啲咯，同埋會有因為我知佢用啲靚嘅麵粉，會有啲麵粉香嘅，係啊。小食我哋會有個凍乾腐乳啦，就加落啲薯條度嘅。
呢個係幾特別嘅，因為你又可以碾碎佢，你完全係唔係一個腐乳嘅 texture， 但係你一碾落去係好似粉碎咁嘅，好過癮嘅呢個。其他小食仲有啲炸魚啦，炸魚就係真係 local 嘅新鮮魚啦。但係蘇花你自己覺得自己嘅定價喺泰安樓呢度會唔會有啲格格不入？都係㗎，有少少離地添。如果你同出邊嗰啲比，但係起碼我見到好多客人都係翻轉頭嘅，咁已經足夠啦。即係佢哋認同你嘅嘢食咯。Hello， 大家好，我係阿賴啦。咁我就喺 Fine Dining 嗰度做咗10幾20年西餐嘅。前排我喺馬鞍山開咗間 Sick Burger 啦，咁我就開1年零2年到。咁我而家就喺銅鑼灣就開多間，咁之前都一路 target 喺市區呢邊開多間咁樣嘅。Sick Burger 個由來咧，個 Sick 其實有2個意思嘅。咁第一個意思咧就係食字啦，食 burger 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因為嗰時喺倫敦做咧，佢哋好多嗰啲 stand 啊，咁佢哋哇 that's so sick， 好即係好正咁嘅意思啊，即係好交叉正直情係，咁變咗個感覺好似話幾好喎，幾啱我哋喎，咁我哋就擺喺個鋪頭名度咯。我覺得款款都係招牌嚟嘅，因為全部都係我哋自己好用心去做，去 create 出嚟嘅。因為我哋會自己炒一啲洋葱啦，又pick好咗啲洋葱啦。咁另外個醬都會有自己個 recipe 去做啦。我諗包同肉都好緊要，咁肉就會佔大多數啦。咁所以我哋會用咗美國嘅 Angus 啦。咁因為佢啲脂肪會多啲，同埋佢啲肉味都會濃郁啲，即係比你 even 澳洲啊，可能有啲可以媲美啲 dry age 嘅肉會更加好食，係咯。最初我哋開鋪就用比較粗身嘅，咁我自己又中意嘅，咁我發覺啲客就唔係好受到啊，咁就所以就幼翻咗啲。粗身嗰啲係因為會暗啲定係點？多啲口感啦，係咯，即係但係有啲人就會覺得多筋，同埋我哋都堅持係自己鋪頭搣肉咯，咁就唔係嗌咗搣好嘅肉翻嚟。如果你嗌貨搣好嘅肉，其實簡單好多嘅，即係你又少咗切嘅步驟啦，又少咗存貨嘅步驟啦，又少咗絞肉嘅步驟啦。但係自己搣就點都會新鮮好多咯，紅卜卜。最花時間就係即係打 portion 稱幾多 gram 嗰時就最花時間。但係如果你做慣咗嘅，咁你可能2、3秒就已經一揦就已經係個 gram 數，around係啦，咁就唔使嘥咁多時間。我唔敢講係咪好美式啦，因為美式就係一個好 smash 嘅 smash burger。咁你幾乎你入邊啲肉咧，你唔會食到幾 juicy 咁樣樣，係一塊好乾好薄嘅牛肉。但係我哋都會係做 smash 嗰下嘅，但係你就會留翻少少厚度，咁中間會有啲 juicy 咁樣樣。算係我自己 style 嘅 burger 啦。咁好多時候我哋個包都唔會話做到特別大咯，即係個分量好澎湃，完全食唔晒咁樣。我又唔想做呢樣嘢。因為我想做到係啱啱好夠飽嗰種感覺，即係好似你食出前一丁，你食完之後啊，好似仲係爭啲嘢，但係佢就係要你呢個感覺，佢就要你食唔飽嘅感覺，你就會覺得好好味。我就想做呢個感覺。我自己最中意個咖喱雞包啦，咁佢會因為襯咗啲 sizzle 啦，同埋有我中意食嘅咖喱啦，咁亦都係炸到脆卜卜啦，咁我覺得好食。咁個雞我哋就攞啲咖喱葉嘅，但係咖喱我哋唔係用港式咖喱，我哋用翻啲比較印度風啲嘅咖喱。咁我哋都會用啲 Greek yogurt 啊、啲 chicken masala 有啲 cumin 啊去撈咗個醃料，跟住再自己醃，跟住再炸。milkshake 咁一路其實同 burger 都係一個老夫老妻嘅感覺啦，因為你有 burger 就通常都有 milkshake。啲味道其實就係 base on 一啲都係我自己中意嘅嘢咯。
係啦，或者我哋個條 team 我哋團隊中意嘅嘢。咁好似個柯雅田朱古力咁，其實本身兩樣嘢都係我好中意嘅。咁我又唔想淨係出個朱古力 milkshake 咁鬼單調咁簡單，周街都飲到。咁所以就加埋柯雅田，加埋落嚟，咁就鹹，咁又係好鹹成件事。香芋 milkshake 咁其實都係靈感嚟自某個牌子一個雪糕糯米糍。咁佢個香芋啊，同埋佢面頭嗰陣係咪叫麻薯皮啊？咁樣樣。維他奶，因為原本係諗住用豆奶嘅，或者用一啲普通奶嘅。咁發覺豆奶咁原來香港比較出名嘅豆奶就係維他奶，咁所以就用維他奶。我想問下你今日嚟呢度食咗乜嘢 burger？佢個式 burger 單層嗰個招牌牛肉漢堡，都係嗌佢signature個包signature 式 burger 同埋個 onion rings。本身點解會揀嚟呢度食嘅？我有一次行開同朋友揾嘢食，行咗入嚟試，咁覺得好好味啊，所以再翻嚟。因為之前喺其他嗰啲 IG 嗰啲都見過介紹過呢間餐廳，同埋都係呢度份翻工咯。咁你覺得個味道係點？可唔可以形容下？我淨係知佢好味，好食過 Shake Shack 啊！即係我食咁多間，覺得呢間最好食。我覺得個牛嘅味道係幾香濃嘅，跟住佢有啲甜嘅洋葱味滲出嚟，都幾好食咁樣。我覺得係比其他 burger 更加厚身同埋係 juicy 啲。我覺得呢間好似好新鮮嘅，即係佢所有食材都係即整啦，同埋佢 signature 式 burger 中間有隻蛋係好真係流出嚟咯啲蛋喎，所以係都幾好味嘅。其實本身我哋做廚都係好中意用翻我哋自己本地嘅嘢去推廣翻我哋本地嘢去俾啲出邊嘅人知道。咁所以我都係想做翻呢個感覺。最深刻嘅 comment 通常都係唔好啲 comment 啦，即係好似話個洋葱炸得燶得滯啦。但係我哋講緊用黑啤炸洋葱圈啊。咁你都講明黑啤啦，咁梗係黑啦。咁佢都覺得係炸燶嘅，咁我冇有講咯。我覺得係best burger in town 啦，有啲人同我哋講係。咁另外有啲會話可能想我哋攞米芝蓮啊。聽到你會好開心啦，同埋你會知道你嘅用心啊，可能你一日做10幾個鐘，其實係有回報喎，咁樣，所以都覺得值得嘅。